好，大家好。今日準備開箱呢件嘢，我就從來都未買過，之前都係用公司嘅或者出去用其他嘅。第一次自己買，我都驚會中伏。啱啱搬咗嚟新倉一個禮拜，夠未啊？係啦，啱啱一個禮拜啦，都未執好晒啲嘢。好，睇下件嘢先。有爬文啦，做過功課，又上過 YouTube，不過都係求其買貨試下先。叮當，噔噔噔噔。咦，咁輕身嘅，就係呢個小型氣泵。有啲料啊，夠大聲，夠嘈。喂，都未簡單嘅說明書，有啲鑽頭啊、配件啊，有個袋仔收納袋。見有啲靚啲嘅牌子就比較貴少少啦，我又唔識，架車都好耐冇踩漏晒氣，搬咗過嚟舊倉嗰邊幾年都冇踩過啦，好唔小心咁入咗行做飲食，都冇時間露營。好，我都唔識打幾多氣，上網睇話前輪就26到28個 PSI， 後輪就28到30啦，咁前輪攞個中間數27，後輪試下29。我話OK 喎。拼多多買嘅呢嚿嘢買返嚟試下嘅啫，都好似 OK 下喎。之前早幾年買咗個單車頭盔，用咗一次就唔 Q 之油擺咗去邊定唔見咗，即係成日買完啲嘢都未用過，擺咗幾年，一係就買完啲嘢又唔見晒，跟住再買過又可能會出返嚟。後輪係29，感覺都幾快，不過呢個比較大嚿啦，就唔係好方便擺單車尾袋。不過睇下擺住喺倉度用住先。好似搞掂啦。等今晚夜啲冇咁熱，又少啲車，可以出去試下車。暫時覺得幾好用啦。咁就係大嚿啲，同埋比較嘈啲。我如果淨係擺喺倉啊或者固定地方用 OK 冇問題嘅。咁你如果想要個細嘅擺到車尾袋啊，咁就可能要再物色一下咯。都幾快呢個，佢應該上面有個 Type C 同埋有個 USB， 我唔知佢來自幾多電，要睇睇。咩 Hello Libo 12W 180伏，有個燈，仲有個燈掣啦，閃燈啦，幾搞笑，幾得意。中間嘅開關啦，都冇 YouTube 嗰啲講咁快啦，半秒鐘開機，呢部耐少少，差唔多都係要1秒左右或者更多時間。加減掣，呢個轉換單位啦，我都唔係好識嘅 PSI 巴 PSI， 跟住再翻幾多，跟住加翻 kg per cm，
幾抵玩。好，今日暫時係咁多，睇下晏啲會唔會再分享下種花或者其他嘢。多謝大家。為咗種花做運動、打機拍片，可以去到幾盡？